讓我哋先嚟合掌，恭念本師釋迦牟尼佛，以及開經偈。南無本師釋迦牟尼佛，南無本師釋迦牟尼佛，南無本師釋迦牟尼佛。無上甚深微妙法，百千萬劫難遭遇。我今見聞得受持，願解如來真實義。尊敬嘅各位大德、各位同修，大家晚上好，阿彌陀佛。我哋繼續嚟學習佛說大乘無量壽莊嚴清淨平等覺經。請大家打開經本嘅第103頁，103頁，倒數第二行，倒數第二行最後一句睇起。善解世間無邊方便，所言成體，深入意味，度諸有情，演說正法。呢一段嘅經文，接住上面嘅經文講落嚟，都係講到西方極樂世界眾菩薩嘅神通智慧。咁呢句講話，善解世間無邊方便。善解就係善知，理解嘅意思，知道嘅意思。對於世間一切眾生，佢哋嘅根性，佢哋嘅喜好，我哋話興趣之所在，呢啲菩薩咧都非常清楚，所以能夠講經說法咧，非常契機，眾生一聽咧就歡喜，就能夠理解，能夠接受。呢個係菩薩有呢啲方便智，所以佢能夠講經說法咧，真正幫助到眾生。講經說法要知道，既要契理，又要契機。契理就係講嘅要符合事實嘅真相，唔可以亂咁講。呢個契理仲要契機，契機就係你講到咧，大家能夠聽得明，能夠歡喜接受。如果契理唔契機，咁大家就唔想聽啦。對呢個冇興趣，或者太高啦，覺得高不可攀，或者咧覺得太膚淺啦，都唔想去學。所以呢個都係咧懂得世間嘅方便，將眾生內心裏邊嘅嗰啲煩惱結打開。下邊又講所言成諦，呢個
低就係講嘅真理所講嘅一切嘅言語都係出自於真誠，都係符合真相真理，冇一絲毫嘅虛偽，冇一絲毫嘅嗰啲邪嘅委曲嘅念頭。呢個我哋都要學習。學佛最緊要嘅係真誠心真誠心係菩提心嘅本體待人待一切事物都要用真誠真誠嘅人學佛進步會好快虛偽嘅人往往係自己同自己設咗障礙因為呢個虛偽嘅心同菩提心唔相應咁依家嘅呢個世間可以講話99%嘅人都有虛偽心真誠嘅人越嚟越少，可能喺佛門裏邊咧仲可以揾到啲原因喺邊度就係被世間嘅污染所障礙咗啦把真誠心失去咗。咩污染呢？自私自利慾望呢啲都係好嚴重嘅污染。仲有下邊講深入意味講經說法要深入到意理嗰個道理好深妙好微細一般人睇唔出嚟，但係極樂世界嘅呢啲菩薩們佢哋通通都能夠明了所以講到嗰啲道理非常之深妙，但係咧大家又能夠聽得懂，所謂深入淺出佛教嘅呢啲理論唔可以講得淺為咗迎合大家呢個口味你講得好淺咁就唔得嚴格嚟講呢個都算佢謗法你把佛法講淺咗唔可以但係咧講得太深啦雖然講得都啱，人哋聽唔到又唔得，所以話講經說法要懂得深入淺出呢個就係本事，呢個就係功夫。咁呢種本事同功夫都係由於你自己真誠心嘅感應上咗台之後你之前準備嘅未必用得上嗰陣時係咩呢？佛力嘅加持你所講嘅原先根本冇咁準備見到大眾呢種面容呢個表情你就知道應該講乜嘢，嗰啲都係三寶加持所以上台講經一定要靠佛力加持唔靠佛力冇可能達得到要知道你想善解世間無邊方便唔可能做到自己都未解呢個深入意味自己都未深入點可能講得出嚟呢？全靠係用真誠心感通所以我上台之前3拜第一拜求三寶加持第二拜求護法菩薩嘅護佑使到我哋講經說法嘅道場都能夠大家歡喜
弘法順利。第三係拜呢啲我哋嘅祖先祖先嘅陰德護佑，同埋在座嘅大眾，我向大眾都要拜拜咩？大家能夠開悟呢度都係靠感應。下邊再睇經文，道諸有情，演說正法。呢句頭先讀咗咁呢兩句經文咧係講應用啦。前面講到菩薩們能夠深入意味對於非常深微嘅道理能夠了解，咁仲要去度諸有情有情就係指有情眾生，包括嘅範圍就好廣，上至等覺菩薩，下至地獄眾生，九法界通通包括在內。演說正法，同佢哋講經說法。咁我哋會問啦，呢啲極樂世界嘅菩薩，阿彌陀佛嘅弟子，同六道嘅眾生講經說法，佢哋應該有呢個能力。但係如果對菩薩甚至等覺菩薩，佢哋都可以講咩嘢使到呢啲菩薩都能夠得到咧？要知道等覺菩薩地位比佢哋仲高好似我哋往生極樂世界，雖然叫做唯月智菩薩，但係自己嘅功德智慧仲係撐得好遠，因為咧煩惱冇斷。咁我哋要去度等覺菩薩點樣去度我哋有呢個能力咩？咁經裏面講話度諸有情諸係包括一切當然亦都包括等覺菩薩咁我哋攞乜嘢法去度佢哋咧？咁呢個並不難懂啦。我哋將來往生到極樂世界之後，我哋成願再嚟，要度諸有情，肯定係講淨土法肯定係講無量壽經。我哋就攞呢個法門嚟度佢哋呢個法門叫做三根普披九法界眾生全部都啱用等覺菩薩亦都要靠呢個法門嚟成佛嘅。喺《華嚴經》裏邊普賢菩薩就為我哋做試驗佢係等覺菩薩，係華藏世界嘅上首菩薩佢帶動華藏世界41個位次嘅菩薩往生極樂世界所謂十大願王度歸極樂因此等覺菩薩都要往生極樂世界咁有啲等覺菩薩仲未遇到呢個法門嘅，咁你要去話俾佢聽你就喺得度佢哋再下邊睇經文，無相無違，無負無脫，無諸分別，遠離顛倒。呢四句經文嘅意思就好深啦因為佢講嘅都係諸佛如來嘅境界我哋凡夫係
係好難能夠理解得到啊，因為我哋凡夫一般嘅思維啊，同呢個係完全唔相同啊。但係我哋都要去了解一下諸佛如來嘅境界啊，佢哋喺呢個境界裏邊啊，得大自在啊。咁呢啲極樂世界嘅菩薩咧，佢哋對呢啲境界啊，都能夠究竟明了，同如來果地上嘅境界啊差唔多。呢個功德就不可思議啊！咁我哋先嚟睇第一個無相啊。我哋一般人睇嘅都有相，點解講無相咧？啊，相係指一切現象啊。呢個宇宙咁多個星球啊，我哋呢個星球上邊有山河大地，有人有植物有動物啊，呢啲都係相啊。點解話無相嘅？呢個無相唔係指話乜嘢都冇啊。相咧喺事上係有嘅，但係理上啊係冇嘅啊。所謂相有理無啊。呢個我哋就覺得好難明啦。究竟點解話有相你仲講佢無咧？啊，我哋先從我哋可以理解嘅境界上面探討啊。我哋所睇嘅一切相，要知道都唔係永恆存在啊。呢個我哋大家可以理解啊。人有生老病死啊，植物有生住異滅啊，山河大地一切礦物有成住壞空，無常嘅啊。連我哋嘅地球都無常啊。地球科學家話依家係46億年嘅壽命啦，啊，中年，再過40幾億年咧，呢個地球都要爆炸啊，都要歸於零歸於無啊。所以呢個宇宙當中啊，冇一樣嘢話係永恆存在啊，所以都係暫時嘅存在啊。咁暫時存在就說明佢唔係真有，真嘅喺佛法裏邊定義咧，真嘅係不變啊，能夠變化嘅就唔叫做真，呢個係假啊。咁呢個我哋比較容易理解。但係咧，事實真相並不係咁樣啊。我哋再往深一層去講，呢個暫時嘅時間有幾長啊？咁你話每個人唔同啊，有啲人咧活得比較長一啲啊，有啲人短一啲啊。呢家平均壽命大概70歲啦啊。有啲人咧可能咧好年輕就走噶啦啊，好難講噶啊。有啲人到90幾歲啊，100幾歲都有，所以唔定啊。咁呢個都係我哋自己凡夫睇到嘅現象，都唔係真實相。真實相係點樣嘅咧？佛係經常講俾我哋聽，呢個真實相係剎那生滅，剎那嘅時間好短。佛喺《菩薩處胎經》裏邊同彌勒菩薩有一段對話。呢段對話我哋師父講咗好多講得好經典呢個係講嘅宇宙人生嘅真相佛問彌勒菩薩一彈指當中，呢個時間好短，唔使1秒鐘如果彈得快嘅，1秒鐘可以彈4-5下。
咁一彈指當中啊，佛問啦，有幾多念頭啊？每一個念就會生一個相，有幾多相啊？有幾多色？色係我哋嘅精神嘅現象，相係物質嘅現象啊。精神現象、物質現象都係從念頭生出嚟。咁彌勒菩薩話俾我哋聽，話一彈指有32億8千年啊，32億，仲有乘上8000啊，8000就係10萬，就係320萬億個念頭。一彈指啊，咁短嘅時間，竟然有咁多嘅念頭嘅生滅。彌勒菩薩又話俾我哋聽，一念當中，每一個念啊，都有相啊，都能夠成形，成形就係成物質世界啊，宇宙大千世界。每一個物質世界當中都有精神世界。原來物質精神都係從呢個念頭生出嚟。呢個境界彌勒菩薩先見得到，佢係等覺菩薩。佢深入意味咁要講出嚟，我哋都未必能夠明白。但係咧，雖然未明，要相信菩薩嘅境界睇到嘅係真實上。咁依家量子力學家亦都發現同樣嘅道理。呢啲量子力學家話，啲物質都係由量子構成，量子係好微細嘅粒子。咁呢啲粒子點樣嚟嘅咧？啲科學家話，都係由於震動產生。呢個震動係嚟源於我哋意識嘅震動。即係我哋念頭喺度動，念頭一動就產生粒子，粒子再組合成物質，組合成呢個大千世界。呢個同佛講嘅係相同。原來物質嘅根源就係我哋嘅念頭，而呢個念頭咧，生滅嘅速度好快好快。快到連我哋自己都唔知，一彈指有咁多個念頭，320萬億個念頭。咁我哋當然睇唔到呢個生滅嘅相啦。喺我哋平時如果睇電影要知道電影個原理係點樣，嗰啲係膠片。用以前嗰啲放映機睇得就好清楚，依家進入電子化咧，就唔係好容易覺察。嗰個膠片上面，你睇下一格一格嘅，好似嗰個影相機嗰個膠卷，嗰個底片就係一格一格，每一格就係一個相。然後咧用放映機將呢個底片咧投影到熒幕上面，你就睇出呢個相出嚟啦。但呢個相係固定嘅，嗰就唔係叫電影咯。如果係電影係咩咧？呢個底片要快速咁移動，所以投影機咧影出去嘅時候咧，就大概1秒鐘要24張嘅底片，咁快嘅速度。我哋睇到熒幕上面咧，見到有呢啲連續嘅相出現。呢啲連續嘅相其實係乜嘢咧？佢唔係話真係喺度連續，佢係一種虛妄嘅相。事實咧，底片上睇嘅每一個相都唔相同。呢一張底片同下邊一張底片兩個冇關聯。佢哋相似，但係唔同，唔係同一個。亦都唔會相連續嘅。只不過係喺1秒鐘24次咁樣嘅速度，
嚟更換底片嘅時候，我哋睇到熒幕上面咧係有連續嘅相發生。咁要知道，電影係1秒鐘24次嘅生滅啊！我哋眼睛就俾蒙騙咗啦，就以為佢係真正嘅連續嘅相啦。但係喺現實嘅生活當中，係一彈指320萬億個生滅啊！咁個速度快得太多啦，我哋又點可能睇得出呢個相係假相？我哋睇到嘅係連續相人有生老病死我哋依家喺度講經說法大家喺度聽經，呢個喺度連續緊講2個鐘頭啊嘛，呢個就係連續嘅相啊。其實唔係，其實係咩咧？呢2個鐘頭裏邊係由幾多個嘅生滅構成以一彈指320萬億嘅生滅咁樣嘅單位嚟構成呢兩個鐘頭嘅時間咁你翻去可以計一下算係1秒鐘5彈指咁就係1秒鐘咧1600萬億個念頭，1秒鐘，1個鐘頭3600秒，你再翻去乘下3600，2個鐘頭仲乘以2，咁2個鐘頭之內有幾多個念頭嘅生滅，你可以計下不得了啊！原來我哋依家嘅相都係咁樣念念生滅嘅呢個相所以佛講俾我哋聽，一切相都係虛妄，唔係真。我哋睇到個連續相假嘅睇電影仲有底片仲可以摸得到事實上咧，我哋呢個念頭摸都摸唔到捉唔住嘅，嗰個念頭不可執持，念頭嘛，根本係假所以你真正明白呢個道理之後，聽見佛講話無相你就承認確實如此極樂世界嘅菩薩睇到啦呢個真相我哋肉眼凡夫睇唔到，但係咧喺邏輯上能夠理解幾時去咗極樂世界你就睇到嗰時你心清淨心清淨嘅時候就可以觀出呢一個真相所以我哋如果喺呢個世界裏邊去執着去分別呢啲，通通都係錯誤。點解根本就冇真實嘅相你點解要去執着佢點解要分別呢個係生煩惱所以明白呢個道理，即使未必能夠證入呢個境界，但係喺道理上理解咗都有好大嘅好處就係你唔再執着起碼你能夠放下好多嘅呢啲人事物嘅控制佔有嘅念頭真真正正體會到古人所講嘅天下本無事，庸人自擾之。本來就冇事，無相嘛冇相都冇啦，仲有咩事咧？冇事冇事咁你就冇煩惱你心永遠係清淨咁冇相，當然你就無為啦冇作為因為有相你先會有作為你去做作，冇相仲有咩好作為咧？
都係假噶嘛，作夢好似做夢一樣啊！知道你明白啦，呢個係夢境啊，係剎那剎那喺度生滅緊嘅虛幻嘅連續嘅假想啊，所以你就唔會有作為啊，你心清淨。但係你又問啦，咁佛菩薩應化喺呢個世間，佢係有為啊？釋迦牟尼佛講經49年啦，佢有作為啊？佢努力工作啊，每日都講經啊，一日都唔間斷啊，好辛苦啊。咁點解可以講佢無為咧？無為當中，佢係有為。無為係咩？佢唔執着啦，唔分別啦，唔起心動念啦，呢個係無為。但係遇到緣分咧，一定係努力咁去做。所謂空有不二啊！如果你執着咗無為啦，你又錯反正冇相我乜都唔使做啦，宏法利生都唔要啦咁執着咗空啦，執着咗無為啦，錯咁反過嚟，如果我執着有為，更加錯即使你宏法利生你有為嘅心去做，你執着咗啦，亦都錯。點解？你會生煩惱所以有啲同修佢好熱心為佛教嘅事業好熱心咁去做但係做下咧，覺得一個心即係定唔落嚟妄想增加煩惱增加反而變得心浮氣躁。呢個問題出咗邊度咧？因為佢太執着佛菩薩佢亦都度眾生，但係佢知道度眾生實無眾生可度，所以佢係大造夢中佛事，建立水月道場佛事就係佛陀教育嘅事業教化眾生佢做得好努力，大做佛事，但係咧佢知道呢個係夢中嘅佛事佢唔會有得失嘅感覺做成功啦，佢唔會居功呢個係我嘅功勞做得唔成功啦，失敗啦，佢亦都唔會覺得好痛苦、好煩惱、好難過。點解呢個只不過係眾生福報唔夠我盡咗心、盡咗力因緣如此而呢啲種種相，佢知道都係虛假，都係你念念相連續嘅假相。所以咁樣嘅人佢宏法利生幫助一切眾生幫助有好有效果，而佢自己咧絕對唔會生起煩惱佢唔會退轉凡人要宏法利生，往往係受眾生影響受你所做嘅事情影響你會退轉退轉就係心唔清淨咁我哋依家確實未做到菩薩咁樣，未入到無相無為嘅境界，咁點辦咧？做唔做好咧？做都要做，有緣一定要做條件成熟啦，你唔做對唔起眾生，對唔起佛菩薩亦都係你自己冇慈悲心一定要去做但係冇緣千祈唔好去攀所以點樣咧？自己唔好去諗一切就隨住因緣緣嚟咗啦
佢推動你去做你始終係被動但係被動嘅時候一定係好落力咁去做亦都唔係偷懶亦都唔係隨便嘅。隨緣同隨便係唔同嘅概念隨緣係你好認真有誠敬嘅心咁樣好努力咁做因為緣嚟咗啦，一定要去做，咁叫隨緣隨便就唔同啦，隨便緣嚟咗啦都唔認真隨便便馬虎了事咁就係對唔住眾生，對唔住佛菩薩，亦都對唔住自己將自己修福修功德嘅機會咁樣葬送咗所以要喺呢個世間又要度眾生又要自度，確實係唔容易咁我自己體會嘅一點就唯有不斷咁去分集經教你話我去唔去做呢啲度眾生嘅事呢？緣嚟啦，一定會做我哋都會全心全意去做當然我依家主要嘅工作就係講經呢個就係度化眾生嘅方法但係如果有需要去幫助眾生譬如講呢個推動喺香港嘅佛陀教育事業咁講或者係傳統文化呢個係大好事可以救香港，可以救世界咁呢個因緣我哋一定要去努力去做，冇緣我哋唔好去求緣成熟啦，一定要努力做。咩叫緣成熟不外乎天時地利人和呢件事咁好有天時咩叫天時係國家政策允許你做你唔係犯國法嘅地利咧呢度嘅地方咧嗰個有呢個基礎呢個環境可以適合做有呢啲方便，有呢啲條件最緊要嘅人和，人和係咩？有人嚟幫手如果冇人，有天時有地利都冇用天時不如地利，地利不如人和而人咧一定要和為貴一件事做得成唔成功，最緊要嘅就係做呢個事情嘅人能唔能夠修六和敬特別係大事，越大嘅事越要團結一致如果自己個個人有自己嘅諗法個個人互相不能夠和諧共處做事咧互相會起衝突，呢個時候咧就說明因緣唔成熟冇咗人和，即使有天時地利都冇用。咁你一睇咧，咁就見好就收啦冇緣你就唔好再做啦咁只能說明咩咧？眾生福報唔夠咁你只好嘆下口氣，為眾生覺得惋惜啦咁嗰啲不和嘅人佢就要孭因果本來呢件事可以成就嘅，但係因為互相不和，搞到呢件事失敗眾生不能夠得到呢個發生慧命受咗損傷呢啲人就要受因果所以佛菩薩睇見呢啲場面咧，心裏面總係保持清淨因為佢冇置身於其中，佢冇得失嘅感受所以咧佢仲係無上無畏咁呢個我哋凡夫要達到呢種境界起碼近似咁達到呢種境界，呢種心境一定要每日聽經聞法不間斷呢個係我嘅經驗依家咧我比5年前有進步
以前5年前咧，一做起事情咧，就會用世間嗰種習氣因為以前讀書又讀到叻過人做嘢做工作又叻過人咩嘢都有自己嘅嗰種堅持有自己嗰種呢個強烈嘅呢個頑固嘅呢種意見往往咧喺做過程中咧會傷害到人呢個係咩咧？不能夠隨緣而且咧好主導好強勢一定要按照我嘅方式嚟做呢個就係錯依家咧我發現咧學咗經教確實呢個習氣改咗好多好事咧先諗到讓人哋去做我哋從旁協助我哋唔好做主導實在呢件事冇人嚟主導到啦，唯有你能夠主導到，咁你先出面只要有人嚟做，一定係推人哋去做唔好將自己置身於其中咁就辛苦啦，咁就要咩因果啦當然呢件事做得好，功德無量如果呢件事做得唔好咧，咁就會有罪過所以我哋自己係咪想去做事咧？唔想眾生有呢個需要，我哋慈悲眾生，不忍睇到眾生受苦先唯有去擔當一下所以自己絕對唔會話我想做咩事，唔可能自己想嘅唯有一件事就係求生西方極樂世界呢個係自己要想，其他乜都唔想有緣先做咁樣嘅心態，你點會有煩惱咧？你做亦都做得自在，唔做咧更自在就係咁噶嘛。每日就係喺經教當中分集喺念佛當中過日子，幾好呢個我哋要學呢啲佛菩薩啦，同我哋做嘅呢啲表演無上無為咁確實對經教越熟悉，你就越能夠契入特別係做佛教事業嘅人，如果話唔聽經我啲教你唔學習，係咁樣做下一定騙。點解？我按照自己嘅意思去做咁就危險好大往往做到最後唔係話有功德啦，變成罪業發心係好好，係菩薩心但係因為自己冇修持，因為自己對於教理並不真正嘅通達所以起心動念都係凡夫習氣，用凡夫嘅習氣嚟護持佛法係冇可能護持得好。護持佛法嘅事業係佛菩薩嘅事業自己唔做佛菩薩，你話你想護持佛法好難將法護錯咗誤導一切眾生呢個因果就大所以呢件事確實都唔容易我哋要有呢個緣去護持佛法但係咧要知道呢件事係非常不容易，世間任何嘅事情都唔夠呢件事難。點解？呢個關係到眾生嘅法身慧命而天魔擾亂呢件事情擾亂得最犀利你想做呢件大好事，一定有魔嚟擾亂呢個魔都係你不知不覺魔好高明佢會擾亂到你咩？你生煩惱你就覺得好敏就唔想做啦咁就佢成功啦或者係咩咧？佢搞亂你啲人際嘅關係，你人不和啦人和破壞啦，呢件事亦都唔成功天時地利人和三樣嘢都唔可以缺佢破壞其中一樣，呢件事就唔成功
咁一般嚟講，我哋嘅體會就係魔嚟破壞大部分都係使我哋當時嘅人生煩惱，或者係佢自己堅持自己嘅意見，好固執，佢唔肯再接受意見，咁就呢件事就最後就偏，或者係咧佢自己退心，覺得呢件事太難做啦，我做唔落去啦，退心，所以如果唔係話真正發大願心，真正好好修持，點可能話感得三寶加持，通過魔呢個考驗呢？呢個就不容易。但係大家聽咗又唔使太驚呢件事情，係咩呢？一定有三寶加持。咁我哋自己雖然修持功夫唔夠，但係你發嘅真實嘅願心，而且你要加強修持，加強聽經聞法，咁樣呢種修持可以感得三寶嘅加持。你自己修持提升一分，三寶加持嚟嘅力量就提升一分，一定係成正比例。自己都唔想修持啦，貪圖享受快樂啦，三寶加持就冇啦，咁魔嘅加持就好強。所以呢啲道理我哋都要明白，越係要做利益眾生嘅大事，越要非常謹慎，好似儒家講嘅如履薄冰，如臨深淵，非常謹慎，每一步都唔敢行差踏錯，都知道呢個所負嘅責任非常之重，咁要自己規定好自己嘅功課，一定規定自己聽經嘅時間，有時啲事情唔好太忙，你把個心靜落嚟，唔需要做咁多事，喺修行同埋做事嘅過程，呢個兩個比較當中，修行要擺喺第一位，做事擺喺第二位，咁先能夠話非常之安全順利咁樣辦好事情，因為呢個事要知道唔係自己有能力能夠辦到，都係三寶威神加持你先能夠成就。冇一個人邊可能弘法利生呢啲大事靠人係做唔到，只能靠佛菩薩。下邊講無負無脫，呢個負係無薄無薄無脫，呢個薄就係纏薄，纏薄就係煩惱。六道嘅眾生都有見思煩惱，被煩惱所纏薄。出咗三界之後，三界嘅呢啲以外嘅呢啲阿羅漢、辟支佛、菩薩咧，佢哋冇見思煩惱，但係咧仲有塵沙無明煩惱，都係纏薄。咁無薄就係所有嘅煩惱都放下，放下之後，你就發現咧，原來自性本來根本冇煩惱，煩惱本無咁既然本無，就冇咩解脫可言你有纏薄先有解脫，阿羅漢咧係有薄有脫，佢有煩惱，佢解脫啦，出咗三界。咁其實到咗一真法界，呢啲極樂世界佛菩薩佢睇到根本就冇話煩惱，冇話解脫呢樣嘢。自性本來清淨。
無有污染，無有纏縛。六祖大師講嘅，本來無一物啊，何處染塵埃呢？所以呢個道理我哋要明白。咁我哋要用喺我哋嘅修行上面。點樣用呢？譬如講我哋念佛，念阿彌陀佛。我哋念佛嘅目的當然係斷妄想分別執着。斷妄想。咁斷妄想就叫做解脫。但係你知道，如果你有心要去斷呢個妄想，咁你就斷唔到。你成日諗住，哎呀，點解我念佛念咗咁耐時間，一心不亂都達唔到嘅？阿彌陀經裏面明明講話，約一日、約二日至約7日就一心不亂啦。我念嘅約1年、約2年，到約7年都未有一心不亂，點算啊？你有呢個念頭咁我就講俾你聽你可能你一生都未必能夠達到一心不亂點解就係呢啲念頭障礙住你嘅一心不亂。你成日諗住我要斷妄想，我要得一心，呢個就係障礙。念佛點樣念就係老老實實、平平妥妥咁樣去念。唔好諗住我要斷妄想我要得一心呢個念頭都係妄念。所以永嘉大師喺正道歌裏邊講，不斷妄想不求真。你想斷妄想，想求真，就係求明心見性。有求嘅心就係障礙。下蓮居老居士念佛偈裏邊都講話，不斷妄想，欲斷妄想去一添兩。去咗一個妄想，添咗2個妄想。我想斷妄想，你咪添咗1個妄想咯，係嘛？所以唔好諗。咁有妄想點算呢？我念阿彌陀佛好多妄念由得佢。你唔好理會佢，越理會佢越多你唔掂噶，乾脆就唔好理。我嘅心就專注喺一句阿彌陀佛佛號上，我就理會一句佛號，我唔好理會妄想。嗰個妄想自然就冇啦嘛，佢本來就冇妄想係你想出嚟噶嘛，叫妄想妄係虛妄，唔係真實。如果佢真有，你斷唔到；佢冇就容易斷啦。你唔理佢，自然就斷。咁就係無負無脫啦。呢個無縛無脫啦。纏縛又好，解脫又好，都通通唔好理會。就係執持名號，咁就得啦。下邊經文有講，於所受用，皆無攝取，遍遊佛剎，無礙無厭，亦無希求不希求想，亦無彼我唯願之想。呢個受用就係講你嘅享受。西方極樂世界嘅人明明有好多享受嘛。你睇下，你極樂世界裏邊嘅七寶池、八功德水、宮殿樓觀，通通萬物都係七寶所成。想食飯嘅時候，一下子百味飲食現喺你面前。你個想着咩衫，嗰個衫七寶衣就喺你身上掛住，咁好嘅享受。
啊，仲有每日仲可以遍遊十方世界，去供養諸佛，啊，去教化眾生。哇！呢啲受用真係好啊！啊，我哋會唔會起貪愛心？啊，所以往生極樂世界啊，有啲人諗住，哎呀，極樂世界咁好啊，啊，唔去就白唔去啊，呢個真係一定要去，啊，唔去就真係啊吃虧啦，啊，佢就為咗貪圖呢啲享受去，呢個就唔係菩提心，啊，呢個係咩？係貪心。極樂世界唔係話靠貪心可以去到㗎，貪心只係去餓鬼道啊！啊，你貪呢個極樂世界嘅享受都係貪心啊！佛教我哋斷貪心，唔係教我哋換貪心嘅對象啊！我依家唔貪呢個世間嘅五欲六塵啦，我貪極樂世界享受，咁亦都係貪。所以極樂世界佢點樣能夠去發咩心去咧？啊，我係想要去啊，但係呢個想嘅目的，你知道係為咗自己能夠成就。啊，成就之後要教導一切眾生，啊，度眾生啊，呢個先係菩提心。啊，千祈唔好諗住，哇，嗰度咁享受，啊，一定要去啊，好舒服啊，啊，你食飯唔使自己煮。啊！呢個食完又唔使自己洗碗，哇！呢啲生活真係太好啦，唔得嘅。所以呢度講嘅，於所受用皆無攝取，攝取就係執着，就係貪取。啊！唔單止話我去咗極樂世界先冇所皆無攝取，依家就無所攝取。我唔係為咗貪嗰樣嘢去。我真正為咗悲憫一切眾生，啊，希望自己去到極樂世界就即刻有呢啲神通智慧能力，幫助呢啲苦難眾生。我嘅慈悲心推動我去，啊，菩提心推動我去，眾生無邊誓願度，呢個誓願推動我去，咁你就同阿彌陀佛嘅心相應。啊，咁樣就能夠往生啦！啊，所以極樂世界呢啲菩薩，佢雖然有咁好嘅享受，呢啲享受係真實嘅，唔係假嘅。啊，確確實實殊勝嘅受用，但係佢哋一個執着嘅念頭都冇，啊，絕對唔會將極樂世界據為己有。啊！呢啲七寶，哇，咁好啊！啊，我要自己多攞啲，冇呢啲念頭啊！所以佢嘅行為，佢嘅意念清淨啊，佢係自在。